包。好搏命嘅時候，好似好多嘢自己揸喺你自己手裏邊咯。有好多人食完個生煎包想試我啲水餃啊嘛。下午茶好似啲人係好似食小籠包好似吸引啲喎。嗰一刻就真係一齊拍住相咯，有少少夢想成真咯喎。等陣先，我煎米鍋先啦。上個揸手喺度撲街。我話你係我個仔，呢樣嘢咪焗住喺度幫手咯。佢好多樣嘢都似我咯，有陣時做一樣嘢好硬頸，我要做到為止咯。而家係未成功嘅，但我都仲係好有火。整咗嘅生煎包就係啲麵粉又會吸咗肉汁，咁然之後，但係啲肉汁就仲會喺個包入邊嘅。我哋全部新鮮豬肉嘅，豬前腿，唔會話太多肥肉啊。我自己嗰個師傅咧就係上海人嚟嘅，即係其實我淨係想要一個最原始嘅味道咯。最緊要嗰樣嘢就係唔落得太多醬油。雖然個味好好味啲，或者係個味重啲，但係嗰個自然嗰樣嘢就缺乏咗。我係幾廿年前上海過嚟嘅，我差唔多2-3個禮拜啊，咁我過嚟上一次，即係主要係揾翻嗰種回味咯，上海人嗰種回味。滿足感就係人哋落嚟食嘢讚一句，有啲上海人認同咧係仲開心嘅，因為佢哋真係幾挑剔㗎，上海人都，尤其是佢哋對自己，佢哋覺得生煎包係佢哋自己嘅食物啊嘛，佢哋會有要求㗎嘛。嗰個餡咧裏邊咧一定要標出嚟要質先至係上海生煎包咯。第一次食就問佢你嘅師傅喺邊度，佢話係上海拜過師傅，我係覺得佢學得應該係100%係冇咧，80%有咯。而家香港食緊嗰啲咧，其實佢個面呢個面啊喺上邊嘅，咁就蒸咗佢，發到好似一個叉燒包咁發嘅。但係我想推翻呢樣嘢喎，你知因為香港人又係嗰句就係講緊食嘢最緊要皮薄餡靚啦，但係唔係樣樣嘢都皮薄餡靚就係為之係 good 噶嘛。咁譬如話我哋點解個底係要喺下邊，而點解會厚咧？因為你個接品喺下邊啊嘛，最緊要係鎖到個汁，咁所以其實下邊有一定嘅嗰個厚度㗎。3年前到啦，咁我就去咗上海做一啲 modeling 嘅嘢啦。11月上去，我覺得係冬天上去嘅，咁所以上海俾我感覺係好凍嘅。學生煎包係因為我去到上海，我食過，因為我覺得好好食。食完之後我就決定要學啦。不停咁返工啦，喺嗰度又乜嘢都唔識，去到開始包啦，去到開始煎啦。個麵粉唔同嘅天氣，佢有唔同嘅性格㗎嘛，咁所以咧就要捉摸個天氣，同埋喺唔同嘅氣温嗰度掌握嗰個份量。真係好好彩咯，揾到一個朋友個阿姨，咁仲係做緊包點嘅，
仲係嗰一刻去嗰個鋪頭係可以容納到我哋兩個上去實習嘅。嗰一刻就真係一齊拍住相咯，有少少夢想成真咯喎，真係得來不易咯。其實咧講緊鋼競咧 ，Oscar 會感染到我咯。石孫同我自己都係由細到大都中意一齊去做生意嘅，縱使以前係10零歲嗰陣時已經係，喂，不如我哋做小販喎。因為喺上海佢食到人情味咯，好 warm 啊！因為我嗰陣時去嘅係好凍嘅時間嚟㗎嘛，我覺得哇好正，好溫暖啊！哇，入邊有湯咁樣，即係佢哋個火爐啲氣温又彈咗少少過嚟，我覺得好正嘅。但係我最想都係可以有一個家嘅咁嘅。咁其實有好多客人都係已經係成日都問：喂，你哋係咪一家人嚟㗎？好似我哋做到呢個感覺喎，咁所以都幾開心咯。嗰條渠而家就去唔到水咯，咁就湧晒上嚟咧就好嘔心啊！咁可能係個泵咧啲轉彎位塞咗，咁要上去敲下條喉。而家就係一定要比別人做得更多咯。佢主要都係廚房嘅運作啦。咁我最主要都係出邊收銀啊、訂貨啊、送下外賣嗰啲咯，即係不嬲都冇分大細，冇乜需要咯，大家 partner 兼朋友。我覺得我自己擺到喺度嘅人，啲全部都信得過。咁就揾咗我爸落嚟做廚房啦。其實開鋪嗰陣時，即係佢已經有幫我做喺入邊㗎啦。新鮮出爐嘅新煎包。咁我細佬啱啱喺澳洲嗰啲 working holiday，咁又啱啱翻嚟，又叫佢幫過下咁樣。咁所以而家突然之間比較忙嘅時候，咁叫佢哋幫就最好㗎啦。因為佢開到口咁就真係佢唔夠人，咁唔夠人就要幫手。收銀又有，廚房又有，一日洗菜飯。咁可能係佢個夢想，咁佢自己想，因為趁後生嘅時候就有呢個機會去搏，因為到你老咗就真係好難搏噶啦。喂，爸爸，你而家落嚟未？豆漿同埋白肉要拎落嚟。隻手痛啊佢，所以要佢自己頂佢。因為好忙。係啊，早排整親隻手。因為呢個嘢好重。等我嚟啊！等我嚟啊！其實都係職業病嚟嘅呢啲都，因為你日日咁樣去做啊，不停咁樣去做啊嘛。其實嚟緊呢2個禮拜，我要不停咁準備，即係叫做分店啦，另外一間。咁所以都好煩，即係好彩佢哋幫到咯。嗰個師傅走咗就變咗我焗住要上嚟呢度咯。咁佢話諗唔到辦法啦。我都冇辦法㗎啦。我話你係我個仔，呢樣嘢咪焗住喺度幫手咯。最早期整個酸辣湯，我可以搞成個鐘頭㗎，但係而家咧差唔多10分鐘肯定 OK 㗎啦，即係變咗熟晒咯。佢哋細個嗰陣時，我都好中意煮食嘅，係佢就唔係咁中意煮嘢食咯，都算佢叻㗎啦，已經叫做。佢真係未入過廚房嘅。我覺得佢好多樣嘢都似我咯，有陣時做一樣嘢好硬頸，我要做到為止咯，唔會話放棄咯。
人齊做夢，夢放縱，用兩手做好運。細個嘅時候，因為我見到我爸都係即係一個商人啊，其實我覺得好有衝勁啊！如果自己做生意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自己好搏嘅時候，好搏命嘅時候，好似好多嘢自己揸喺你自己手裏邊咯。我讀書好渣嘅，咁一畢業就做個快餐連鎖店嘅，學啲嘢食出嚟嘅。即係中間又做個 model 啦，做個歌手啦，即係公司叫你做乜啊，或者個市場叫你做乜啊，好多嘢都係你被動嘅。所以我覺得唔做歌手嘅時候，唔會覺得有啲咩損失或者後悔，因為你做過啦嘛，即係你已經得到過你想得到嘅嘢啊嘛。咁而家已經係另外一個層次嘅要求咯。即係入咗行，中意踢波嗰班人就無論幕後啊或者啲 DJ 啊，都會一班人踢嘅。其實喺行入邊踢波，反而識得最多朋友。就算冇做呢行，大家啲波友咧叫做都會成班一齊聚下咁樣咯。fans 係演員唱歌次次都有嚟嘅。咁你以前係需要呢樣嘢先至維持到你行業嘅一個元素嚟㗎嘛。咁我其實而家我唔係唔需要，我想自己做返自己啲嘢咯。到而家去搞我嘅生意，都方便咗我好多宣傳上面嘅嘢。其實好多人都會幫我啊，好多朋友嘅幫手啊。你要投入咗佢先，係啊，要入咗佢先，即係咁樣，淨係咁多咁樣。個心情都係好開心嘅。咁我哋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嘗試嚟嘅。今年第一年去做生意，第一年開地鋪，即係譬如話係太熱，啲人又唔出街，落雨啲人又唔出街，太凍咧，啲人又唔出街。咁所以我哋想個壓力冇咁大咯，想喺一啲 food court 啊，或者商場啊，或者一啲唔會俾天氣影響到嘅地方咯。做晒呢啲準備功夫啊咁樣，但係原來唔知道呢度晏晝比較舒服嘅，有排等啊！呢度係好恐怖嘅事嚟。你好啦，我而家好悶。真係唔掂啦！估唔到整得咁犀利咯！我仔都心灰意冷，所以有陣時下做嘅嘢唔係話一定得㗎嘛，信心實會錯㗎啦，錯咗好快復返嘅。我知道嗰度個人流一定唔係話好多㗎啦，我會覺得一路做啦，我會覺得一定係越做越好嘅。冇辦法啦 ，Oscar 冇得揀，佢都一定要過去咯，係咯。咁所以一定要多啲人手嚟支撐住呢度咯，因為始終呢度係個人流比較多。喂，冇晒啦，啱啱。3千蚊幾等啊？3個先立有，全部喺晒嗰度，啱啱埋晒。30 10分鐘，10分鐘有啦。之前嗰個廚房冇做啊，所以冇辦法，霎時間請唔到人住，所以都要自己入廚房嘅。
佢爸爸喺度，我起碼會好放心咯。你隻手點啊？你隻手點啊？手踭？好翻好多啦。我開頭拎啲嘢都唔得，所以要夾住。因為呢個時間係最旺噶嘛。咁例如佢而家再譬如多幾間，我根本係應付唔嚟噶啦。手就係得一對啫。我哋日日都會叫送嚟嘅，佢可能執漏咗送漏咗，變咗我哋又急用，所以就要出嚟買啦。哇！咁細條嘅青瓜，俾10斤青瓜。出身旺角買親嘢都係甩漏多㗎啦，冇落單啊咁樣，變咗第二日喺度一味等，咦咁耐都未送嚟嘅，原來冇落 order 我哋。到佢差唔多固定咗啦嚇，穩穩陣陣啦，叫即係慢慢會褪翻個人出嚟咯。同埋本身我都有糖尿病嗰啲㗎嘛。就有陣時做得耐嗰個問題咧，都會有陣時突然間會飆冷汗啊咁樣，好唔舒服啊咁樣咯。因為呢度做真係叫做一個人做嘅，夜晚冇人理㗎。陣間我俾個電話你睇下落唔落嚟啊？踢曬腳。其實你嗰邊青瓜菜都可以喺嗰邊度搞。請咩啊？青瓜喺嗰邊度拍㗎，同埋啲菜嘅。可以啊。係咯。但係橫掂我都車過啦，咁你即係整埋啦。整埋嘅，我朝頭早邊度整到咁多嘢個時間？將軍澳要9點半要準備晒啲嘢喎。到我一開工，我邊度得閒買啫？根本係冇時間去買。咁你可能早啲走咯，即係早啲收工咯，或者係你哋就翻。我而家你俾足10個鐘頭，我都唔夠做啦。咁唔通人哋俾機會你，你而係話喂我唔得喎，我要1個禮拜或者我要1個月喎。咁有陣時嗰個機會就會走啊嘛。咁所以就係話你，我覺得首先係有機會嘅時候要把握咗先。咁再其實好多嘢慢慢就越做越好㗎啦咁咯。冇話我係阿爸蹲你個款，你一定要聽我講嘅，未必一定。佢覺得自己大個仔啦嘛已經。即係我同爹哋識煮飯㗎咋。我諗我哋全家都係中意食魚啊、啲貝殼類啊咁樣咯。哇！呢個咩魚嚟？石斑咯。幾正，我連咩魚都唔識分嘅。但係我係大廚咯，叫做咖喱羊腩呢個石斑，呢個蝦乾小炒王。而家大家都差唔多年紀大咗啊嘛，咁係咪應該要注意下咁樣咯？我少食多餐咯，即係我食嘢，我唔會話食到好多咯。因為糖尿唔會好翻嘅，只會可以令到佢唔好再惡化咯。咁所以就而家可以控制嘅時候就應該要控制咯。即係 Oscar 嚟嘅，真係同佢傾偈唔係太多，但係咧個心大家知道大家好多嘢，佢唔會話表面上錫你咯，但係有陣時自己知咯，感受到噶咯。其實冇分老豆同仔嘅關係，好似朋友關係咁樣喎。有一年佢咪送咗一條魚俾我咯，就叫龍吐珠咯。係我做歌手嗰陣時，第一份糧買，第一份糧有意思啲啊嘛，做歌手。因為以前做其他嘢嘅第一份糧係我唔中意嘅行業啊嘛，
咁你嘅中意嘅行業係唱歌，咁但係你喺你嘅愛嘅行業裏邊出到第一份嘅糧，係嗰個紀念性大啲噶嘛？咁梗係買條魚俾阿爸咯。嗰條魚咧有病，佢仲緊張我。問啲養魚嗰啲鋪頭啦，佢話醫唔翻嘅。佢能夠咧真係好有心機咯，喺半年日日幫佢換水，照顧佢咁樣，足之咧呢條魚真係醫翻好，而家養到好靚添。手撕雞同埋白肉，你要水餃定抄手？水餃。好，10分鐘有啦。係啦，而家煎。呢個爐係我私家嘅，因為呢度唔需要太大個鍋，嘥晒啲油。好多謝你，拜拜啦 ，thank you， 小心啊。喂 ，thank you， 走啦，好啊，拜拜。而家係未成功嘅。但我都仲係好有火，拍住呢一間咁大型嘅超級市場，佢哋有好多地方嚟緊都會俾我哋去發展嘅。可以肯定到嘅，最有問題、最困難嘅時候，我諗只會得我阿爸企喺度咯。佢係好錫佢老豆嘅。一個人幾廿歲，最重要嗰幾樣嘢係咩啫？就係家庭同埋事業啫嘛。咁呢兩樣嘢都已經混埋咗一樣啦。所以就算佢哋喺個工作上邊拗得幾激烈都好，到臨尾都一定係冇事嘅。又係講句啦，因為個大方向一樣啦。我都唔係師傅啊。但係我會將佢啲嘢改良晒咯，係會好過以前嘅咯。我係真係擠個心落去啊嘛，即係你一定係屋企人先做得到呢樣嘢咯。